咪！你好啊，白龍師弟。係。你為咩事嚟跟師傅方海師傅嚟學法嘅咧？即係成日我上網都見到啲資料，啲人攞把刀係咁劈下劈下，都唔知真定假。於是我再上網揾多啲資料，睇下就睇到方海嘅師傅嘅網站。於是考慮咗好耐，終於就打到電話俾師傅啦。而師傅就收我為徒，之後我跟咗師傅學法。學法嗰日咧，我於是要求師傅幫我試刀。係喎，有啲試刀試完刀嘅感覺係點樣啊？試刀嘅感覺真係好神奇啊！啱開始上網見到啲人攞把刀，我以為係假嘅，於是師傅攞把刀斬喺我身上，嗰時我先覺得堅嘢嚟嘅喎。都願祖師爺保佑我啦！